好啦，我哋睇下咧可以點樣咧將嗰啲數據咧就表達得更加吸引啦。咁有幾種唔同嘅方法嘅，我哋略為講一講之後咧，再遲啲我哋再每一個咧揀多啲例子咧去説明㗎。咁第一種咧就係我哋透過一啲圖像啦，透過啲圖像咧將我哋嘅想講嘅資料咧就好生動咁樣表達出嚟。呢類咧就叫做 pictogram 象形圖。咁例如話大家見到而家呢個例子嗰度啦。咁咧就有嗰個眼鏡咧，其實係代表咗有10個同學係戴眼鏡嘅。咁所以你一見到咧，如果我哋睇到有成4個眼鏡嘅話咧，咁就即係代表喺中一嗰度 S1 嗰度咧就有40個同學戴眼鏡啦。咁個好處係咩咧？就係簡單易睇啦。如果用 pictogram 去表達出嚟嘅話，咁如果我哋想去睇一睇咧，喺唔同組別裏面咧，嗰啲資料嘅分佈嘅話咧，我哋就可以考慮咧畫一個叫 bar chart 嘅東西，一個棒形圖啦。每一個 bar 每一條棒咧，其實代表佢對應嗰個組別咧所擁有嘅數目嘅。咁例如話，大家見到呢一度嘅例子啦，呢一個例子裏面咧，咁你見到打橫嘅部分咧，分別咧就列出咗中一、中二、中三同去到中七。咁唔同學生咧喺一間學校裏面嗰個嘅人數啦，個人數咧就喺打直嗰個高度度咧就反映出嚟啦。咁我哋見呢個圖咧一睇下咧，我哋就會睇到啦。哦，原來咧中一嘅人數係比較多，中二三咧就比較接近。咁去到中四五咧，於是咧就又少一啲人咧繼續讀上去啦。咁如此去推。咁個好處咧就係亦都係啦，可以一目了然咧，就睇到唔同組別裏面咧嗰啲數據嘅分佈。咁留心呢個打橫嗰啲組別咧就應該係各自獨立嘅，即係話呢個係中一，呢個係中二咯。咁中間呢，為免啲嘢太過逼㗎咧，我哋留翻少少空間喺度。但係呢個中間嘅空間呢，其實係冇特別嘅意思嘅。咁我哋可以將佢拍埋少少去放又得，或者拉遠少少去放都得。每一個組別咧都係各自獨立咁樣存在嘅。好，另外一種我哋常見嘅表達方式咧，其實係想去睇下咧唔同類別咧佔整體裡面嗰個比例有幾多啦。咁呢個咧我哋畫一個大餅，咁然之後咧再睇下唔同嘅項目咧喺呢個餅度咧分到有幾大咁樣，好似我哋切蛋糕咁樣。咁如果我哋係夾錢買蛋糕，出錢出得多啲人咧，自不然切得大份啲咯。咁我哋切大份啲切蛋糕咧，我哋由中間嗰度切起嘅。咁樣，咁於是切出嚟嗰個形狀咧，叫做一個線形，一個 sector。咁例如話，我哋見到呢個例子，呢個咧係一個 pie chart 啦。喺呢個圓形圖裏面咧，分別咧就係顯示咧同學返學嘅時候咧，用啲乜嘢唔同嘅交通工具咧所佔嘅比例啦。咁個比例越大嘅話咧，咁我哋見到嗰個線形圖同中間嗰個角度咧就會越闊啦。咁成個餅咧其實係360度啦，兜一圈咁樣。咁例如我哋見到咧，如果佢佔咗1/3嗰個咧，其實係120度嗰個咧就係步行啦。喺呢個例子度，好啦，另外一類我哋見到嘅咧就係所謂嘅 broken line graph 截線圖咯。咁呢個 broken line graph 咧，好多時候係想幫我哋顯示睇下嗰啲數據嘅趨勢，睇佢嘅變化，睇下咧個數字咧會係越嚟越大啊，定係越嚟越細啦？睇緊個趨勢。咁通常咧就係打橫嗰啲咧，就係一啲嘅日期啊嗰啲咁嘅項目嚟嘅，即係隨住日期過去㗎咧，咁打直嗰個量咧就係表達我哋想去關注咧嗰個數據嘅變化會係點啦。咁例如話呢一個圖咧就顯示咗由星期一去到星期日咧嗰個賣出恤衫嘅數目啦。咁你見到星期一嘅時候咧，佢嘅銷路可能係70幾件，咁於是咧呢度我哋有一點就70幾度啦。咁去到星期三咧，大家明顯見到咧就係佢賣多咗啦，就有100件。咁如果我哋將呢啲點連埋一齊嘅話咧，我哋就會睇到有條線話咗俾我哋知咧，隨住個日子越嚟越向星期日邁進嘅話咧，個銷量咧其實係升緊嘅。咁我哋睇到有個趨勢啦。好啦，另外咧，我哋亦都可以選擇用一個叫幹葉圖 （stand and leaf diagram） 咧，去表示咧嗰啲唔同組別嘅數據，佢哋大致上嘅分佈會係點咯。咁例如話，我哋見到呢一個圖
咁個 stem and leaf diagram 咧，中間嗰個咧其實係代表10位嘅數值咯，而喺兩邊每一個數字見到呢個一個1嘅話咧，其實係代表緊個數據咧就係由50呢個 stem 所引申出嚟嘅 leaf， 即係其實係50加1呢個數據其實係51咯。呢個咧響呢邊有5字嗰個咧，其實咧就55啦咁樣。咁我哋如果畫兩邊出嚟嘅話咧，就可以睇到呢兩組數據咧，佢哋各自嘅比較㗎。咁我哋響後期少少嘅錄像度咧，我哋會揀上啲例子同大家詳細去睇咯。咁我哋而家咧只不過做一個好大約嘅描述。咁另外一個咧就係散點圖啦 ，scatter diagram。scatter diagram 最大嘅好處咧，就可以我嚟睇下嗰兩個唔同嘅變數之間咧，會唔會存在咗一啲關係？咁佢呢度每一點咧，其實都係代表緊兩個數字㗎，一個係佢打橫嘅位置啦，另外一個咧就打直嘅位置。咁分別可能係代表緊唔同嘅數據。咁然之後咧，我哋睇一睇嗰啲數據會唔會俾我哋整體睇到咧？嗰個打橫嘅變項同打直嘅變項咧，會唔會有啲關係㗎？咁亦都係啦，我哋遲啲再詳細睇一啲具體例子。好啦，咁最尾呢一個咧就係 histogram 組織圖啦。咁呢個組織圖咧，其實打橫嘅部分咧，通常就係某一啲資料、某一啲數據嘅範圍。咁然之後咧，打直嗰個 reference 咧，就係話介乎於呢個範圍裡面嗰個出現嘅次數啦。咁例如話，如果我哋將嗰啲組員咧，就睇一睇佢哋嘅重量。咁如果將佢嘅重量咧畫咗一個打橫嘅坐標，咁然之後咧，我哋分唔同嘅段數啦。例如話，我哋將45.5到48.5咧歸類為一個類別嘅話咧，咁我哋睇一睇響以上嘅數據度咧，有幾多個係符合呢個組別嘅範圍。例如話46啦，咁佢係介乎45.5至48.5之間嘅。咁喺呢個範圍裏面，我哋就數佢出現咗一次。咁嗰個如果係48嘅話咧，都滿足呢個要求，所以咧就第二次。咁然之後，我哋將呢個範圍度總共出現嘅次數，如果我哋當佢出現咗5次，我哋喺上面畫個對應個高度5嗰度畫過去嘅話咧，我哋就會得到呢一個咁嘅條狀嘅形狀啦。呢個巴咁亦都係類似地，我哋做咗之後咧，我哋就會睇到一個咁嘅圖啦。咁詳細咧，我哋留翻過一兩個錄像咧，再詳細去同大家咧就分析一下嘅咁樣。咁我哋呢一節咧就同大家略為睇一睇咧，就會睇到有唔同嘅方法咧，去將我哋得到嘅數據咧，好生動或者係好容易令到人哋掌握咁樣咧表達出嚟㗎。